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 Do Channel 啊！咁今日咧就我哋嘅採購日啦，就打算去呢個 Chinatown 同 Louvre 買嘢嘅。開始之前，你訂閱咗我哋嘅 channel 未呢？未嘅話就快啲撳訂閱啦，仲要記得開埋隻鐘仔，咁就唔會錯過我哋任何最新嘅影片啦。中意嘅話咧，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啦。咁我哋開始嚕。咁今日去 Chinatown 咧，最主要咧就有3個目的嘅。第一咧就係買遮啦，因為咧多倫多最近咧就成日都落雨，而我哋唯一一把遮咧就之前已經俾風吹爛咗啦。咁第二咧就係去幫老婆隻錶咧換電啊，因為老婆隻錶咧就係啲比較平價嘅錶啦，就需要換一啲電芯嘅。喺呢一區入邊咧，我哋都揾唔到有相關可以換電嘅鋪頭，咁所以咧就要去 Chinatown 度揾啦。咁上一次咧都揾到一間嘅，嗰間鋪頭咧就話調唔開嗰個錶底，咁所以今日咧就要揾一間新㗎啦。咁咧第三樣嘢就要去買菜啊，咁因為咧喺超級市場咧都相對地貴嘅，咁喺 Chinatown 嘅菜咧就會平少少。咁仲有去 Louvre 要做啲咩咧？咁有啲平價嘅肉類咧，咁我哋要去採購。咁就係咁樣啦，一陣間再見。轉眼間我哋就已經嚟到呢一個嘅 Chinatown。咁首先咧，第一站就要去對面呢一個龍城商場啦。龍城入邊咧就有一間可以換錶電嘅鋪頭，貌似係嗰啲咧香港好舊式嗰種。希望佢係平㗎啦，因為上次咧街鋪嗰間咧就要10蚊，而個龍城商場咧其實咧都係一個好兜踎嘅商場嚟嘅，入邊嘅嘢咧全部都好舊啦，然之後跟住又唔係好多鋪頭啦。呢個就係 Chinatown 入邊嘅死場咯。呢間就係可以換錶。係換電唔該。好啊。我咧就成功喺後邊龍城商場呢一間度換咗粒電啦，咁佢亦都好好咁幫我校翻啱呢個時間啦，同埋日期啦。咁正常香港嗰啲換錶鋪都會咁樣做嘅，係啦。咁然之後跟住咧，咁價錢咧就同上次換唔到嗰間一樣，都係10蚊。咁就連埋晒所有嘢㗎啦，真係唔使再俾額外啲咩貼士啊之類嗰啲。咁佢都超好啦，呢一間嗰個泵走入邊嘅塵啦，咁樣樣。咁好似香港嗰啲係唔會幫我泵塵㗎咯，咁所以就幾好，唔錯唔錯。咁下次咧換電可以嚟翻呢一度啦。右手邊嘅華盛超市啦，就係平時咧我比較中意去嘅嗰間華人超市去買菜。但其實上次我發現咗另一間華龍超市咧喺對面咧，對面遠少少地方咧嗰間華龍超市咧嘅醬料係比華盛平啲㗎。咁但係菜嘅話就華盛平啲啦。向前行咧，有好多間家品鋪啦，咁就會買呢一個遮啦，同埋買其他啲臨審嘅咁樣咯。我哋咧終於行到嚟呢一間華盛超市啊，咁睇下今日嘅菜價同上次嚟有冇啲咩唔同啦。今日1蚊2個西蘭花，雖然就唔係好似好大個，但係碌棍好長。個勁好長，但係都幾難下，要揀一陣。其他譬如西生菜又係1蚊個啦，葱變咗2蚊3紮啊，貴咗啦。上次係1蚊3紮。嗱呢啲大嚿啲嘅西蘭花咧，靚啲西蘭花1個5毫9一磅，貴少少，都唔係少少啊，1個應該超過1磅。唐生菜都係1蚊個啦，無論係唐人街超市啊，定係 Louvre， 所以啲菇都好貴，所以幾乎咧啲菇咧我哋係買多林埋嘅罐頭1蚊菇，係啦。再唔係等 Louvre 咧，可能有啲50% 嘅爛菇菇咧，我哋就係買嗰種噶啦。跟住呢邊有海鮮啦，會搞到間好腥，所以就唔想湯魚。咁如果遲啲有氣炸鍋嘅話咧，就可以買啲三文魚翻去氣炸啦。跟住仲有百力滋啊、小老闆紫菜啊，但係佢冇大裝嗰隻小老闆紫菜。一啲想食嘅香港零食呢度就冇咯，所以都叫屋企人寄過嚟。即係譬如有呢個童星點心店啊、蝦餅咧，都好想食，但係都未見過有。咁分別咧就買咗1蚊嘅西蘭花啦。咁但係其實咧1蚊呢個價錢咧，佢一定係爛㗎啦。一揸落去咧已經爆晒西蘭花汁落我哋手度，搞到勁污糟啦。咁之後仲買咗一包乾冬菇豆腐，跟住就有呢個咖喱磚，就去
華農嗰度咧去再買一啲醬料啦。呢一條唐人街都有好多呢一啲咁樣嘅手信鋪咧。咁越行得越後咧，感覺上其實冇咁熱鬧啦，同埋啲嘢都冇咁唐人咯。因為其實所謂嘅唐人街咧，個區域都唔係話真係好大，兩三個街口咁上下咯。如果超出咗呢兩三個街口咧，基本上就已經去翻一個多倫多正常地區咁樣。我哋揾到一間叫做全場任食嘅麻辣串香鋪頭，咁佢講明任食嘅嘢咧，就係呢度過百種嘅串啦，但係冇寫價錢啦，唔知幾多錢啦，可能成嚿水一個人都未頂啦。我哋終於嚟到另一間平少少嘅華農超市啊！咁呢個華農超市咧就係啲醬料比較平啲啦。老闆一入嚟咧就已經揀咗一支唔知咩嚟嘅嘢啦。花雕酒、華盛咧一樣價錢，咁所以就買。係咁，即係呢度發現咗啲好特別嘅嘢，就係呢個齋罐頭啊！咁有幾種，有咖喱素鴨啊，有啲八寶齋啊，有啲酸齋啊，有筍啊，仲有蟹添啊！呢度呢啲自己揀嘅蟹啊，都新鮮㗎喎，啲蟹都仲喐緊㗎喎，就好似冇乜肉食咁呢隻蟹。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我哋咧其實就已經買完呢個遮啦，依家已經有車啦，上車啦。好啦，咁我哋已經上咗車啦，咁亦都拍咗卡啦。咁另外咧，咁都分享一下兩間超市嘅分別啦。應該係話價錢就係差唔多嘅。咁華農咧同款嘅醬料入邊咧，佢會選擇會多少少嘅，即係譬如咧佢可能會有好多款米酒，好多款小型酒。咁但係咧，我哋要買嘅醬油膏咧，佢反而咧係冇。咁但係華盛咧就有啦。咁但係華盛咧每一款選擇入邊咧好少嘅啫，即係可能咧醬油膏就得一款，之後豉油得一款，係老抽又得一款咁樣咯。咁所以咧就睇下大家想買啲咩啦。咁最好就兩間都行晒啦，因為都唔係好遠。The next day. 咁琴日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就冇時間去 Northfields 啦。咁咧今日我哋就要去 Northfields 度買翻我哋應該要買嘅嘢啦。咁順便咧就帶大家睇下我哋周邊有咩超市啊。我啱啱咧就收到我哋件咧就已經到咗貨啦。咁我哋咧而家就要落去拎件，然之後擺低再先至去超市啦。之後送貨件咧都唔會直接送上門嘅，咁樣就會喺呢一度拎嘅。終於開到啦！呢個就係氣炸鍋啦，喺 Walmart 上面搶購嘅。咁 Black Friday 價咧只係48蚊就有交易啦。而家我哋就係翻去放低件啦。然之後換翻我哋嘅戰車，就去超市買餸啦。咁啊，一出嚟咧，我哋見到右手邊咧就有間叫做 Loblaws 嘅大型超市啦。咁咧係一間比較高檔嘅超市嚟嘅，你大概想像佢係一間 Taste International 咁上下。咁所以我哋一般咧都唔會嚟呢度買嘢嘅，只有佢 fly 有一隻特別平嘅肉類咧先要去嗰度買嘅啫。咁喺Apartment一出嚟轉左咧，就會見到一間 Dollarama啦。咁1分鐘都唔使咧，就會到 Dollarama啦。我哋今日咧係冇乜特別嘢需要去 Dollarama 買嘅。咁純粹就俾大家睇下 Dollarama 入邊咧，我哋平時會採購啲乜嘢啦。咁咧通常我哋咧其實就只會買家品嘅啫。咁除咗家品以外咧，就係買一啲食物啦。咁大致上都係一啲意粉啊，因為咧嗱今日又有意粉。咁意粉呢度咧係最平嘅。咁雖然呢個 brand 咧就唔算話太好食啦，咁但係真係好平。有一個牌子嘅意粉喺 Northfields 咧，差唔多要買成2蚊，即係一 double 咗個價錢。咁但係咧牌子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平時我哋咧就會買一啲米粉啊、意粉啊。咁我哋而家咧就穿翻出去啦。咁而家嘅時間咧就係3點17分啊。咁之前都講過咧，呢度買餸起碼咧都個幾鐘噶啦。咁就俾大家感受一下咧，喺外國買餸係幾咁一件嘥時間嘅事啦。咁咧喺加拿大買嘢咧就唔可以好似喺香港咁樣隨意行到去街市先至諗買啲乜嘢，就要一早諗定買啲乜嘢啦，睇定 flyers 格定價，然之後先去翻超級市場買翻指定要嘅嘢。咁樣聽落咧好似好複雜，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其實佢平嘅嘢咧都係得4-5款，咁所以基本上就係佢平咩你買咩咯，然之後先至再諗呢啲平咗嘅嘢可以用嚟整啲乜嘢。如果唔係嘅話咧，
個使費大概咧就會 double 咗啦。咁咧呢個就係加拿大麥當勞啦。咁每一次咧去買餸咧都會經過呢度嘅。咁本身呢度咧就會有個 homeless 咧，就喺度同人吹水嘅。咁跟住咧就唔見咗佢。咁有啲人話咧外國麥當勞咧好難食嘅。咁但係聽聞老婆嘅同事就每日都係食麥當勞。咁佢聞上咧都幾香嘅喎。咁就睇下遲啲有冇機會試啦。因為一個餐咧都幾貴，要8蚊再加稅，咁即係差唔多成10蚊一個麥當勞餐。咁就唔係幾成日都食啊。有機會再同大家開箱下。咁呢度咧就整緊路軌嘅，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冇 streetcar 嘅，而家就變成咗巴士代替。咁好似話都要整到2024年年底先整完喎。咁不過呢度咧多倫多咧基本上就係一個工程永不完結嘅城市嚟嘅，咁所以咧就要適應一下。咁咧而家時間係3點33分，咁我哋就行到 Lowthers。咁大概係10零分鐘啦。咁但係咧呢個只係計算我嘅腳程嘅啫，因為本人咧就行得比較快嘅。咁如果係腳程比較慢嘅咧，可能就要行20分鐘啦。咁今期特價牛油果，咁其實咧就唔好識揀，我都係亂咁揀。咁但係睇落咧呢個好似冇穿冇爛嘅。咁呢啲特價貨咧都係要揀下，點揀就有啲難。咁就呢個啦。另外一個今期特價就係柿啊，咁但係咧都俾人揀七七八八啦。咁同埋咧都幾難下，咁啊睇下揀到幾多個啦，揀2、3個翻去食。咁如果識揀嘅話咧，就唔好笑我啦，我都係唔識揀嘅。好，然之後咧就到每一期都必買嘅麵包。咁上一期咧呢款就係特價嘅，咁但係咧今期冇咧，我哋就買翻平時食嘅 No Name 牌麵包，咁啊最平嘅1個9.99。要買2條嘅。本來話今期特價嘅 Pork Half Long 啊，佢話 limit， 但係揾咗成5分鐘咧，都仲係見到有。咁咧應該就係空出嚟呢格咧，就係 Pork Half Long 就俾人掃晒啦。咁所以咧就今日咧就無功而回啦。就係呢支肥奶啊！咁其實係 cream 嚟嘅，咁呢支咧雖然話係 cream 嚟嘅，咁但係其實我哋整紅豆冰嘅時候咧，試過用鮮奶或者係呢支 cream 咧，呢支 cream 係好味少少嘅。轉過嚟呢邊咧就有冇特價，但係我哋都一定要買嘅薯片啊。咁老婆咧就話中意食呢隻 pickle 味，咁我就麻麻。咁但係咧，如果買薯片唔買 pickle 味咧，又會俾老婆話，所以咧都係買 pickle 味啦。大家咧唔好以為咧喺 Flyer 上面一定會平喎，呢隻咧2個9.99，但係之前喺Flyer 上面咧大概係1個9毫8，咁所以咧有時特價佢都唔係真係特價。咁咧我哋就已經買完嘢啦。咁呢度咧總共就買喺21.61。咁今日咧係勁多人啊，超多人。咁我已經係行 Express Check Out 啊，因為而家嘅時間就已經係4點啦。翻到去咧應該就已經係4點3或者4點4咁上下啦。咁所以咧就咁買普通買幾樣嘢咧就已經用咗1個鐘時間有多啦。各位觀眾，終於都翻到嚟啦！而家咧已經係4點24分啦。咁啊買個餸係用咗1個鐘頭3個字左右啦。咁而家就要將啲嘢咧放返喺應有嘅位置先啦。終於搞完一輪坐低啦。咁仲有買餸嘅2個小 tips 要同大家講一講嘅。咁首先咧就係如果你買完餸之後咧，記得一定要 check 單。因為好多時候咧，佢有好多優惠同埋非優惠嘅貨品咧，佢會撈埋一齊啊！咁個外形咧亦都相當相似啊！咁去到你俾錢嘅時候啦，你先至真係知道嗰個價錢究竟係優惠咗同埋未優惠。咁我哋咧曾經就試過將一個優惠嘅 pizza， 即係大概係3蚊㗎啦，同一個冇優惠嘅 pizza 9蚊咧撈埋咗一齊。睇完單之後咧就發覺貴咗3倍啦，點解咁貴咧？咁就要拎翻去 refund。咁呢度 refund 咧係基本上係唔會問你任何問題嘅，咁佢就會問你係咪需要 refund 啊，然之後俾張單去，俾件貨去，咁佢就會俾翻錢你㗎啦，好簡單。咁所以咧記得一定要 check 單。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叫做 rain check 啦。當嗰樣特惠貨品冇貨嘅時候咧，咁你就要俾一張類似期票嘅嘢，喺指定時間內咧用翻呢一個證明咧，去翻同一間鋪頭，用同一個價錢買翻嗰樣貨品嘅。譬如就係話今日豬肉冇貨，咁如果佢可以 rain check 嘅話咧，我就會攞到一張證明，
咁我可能喺2個星期之內咧，去翻 Northfields 嗰間鋪頭咧，就可以用翻今日呢個特惠價錢買翻嗰個部位嘅豬肉啦。咁大家就要 check 清楚自己嘅特惠貨品咧有冇 rain check 啦。就係咁啦，我哋下集見，拜拜。I'll just be surprised it's you.